大家好，我哋嚟個小刀1v1，嚟一拍棋，我哋1v1。你個100棋粒好型啊！哎呀，用錯武器添。邊絲應該好型。用翻原始武器，係咪可以用？係咪可以用鏈鋸㗎？有冇認真㗎？你唔係話玩小刀咩？大家好，我哋今局嚟玩小刀。雖然遲咗同你哋講，但係唔緊要。唉，可唔可以唔玩刀仔啊？其實可唔可以玩左輪啊？喂，你又話唔玩左輪，掉爆你啊嗱！掉爆你！哎呀，有幾渣㗎啦，仲喺度鞭屍服務。好，咁我可唔可以用？我而家用槍咯。好，我用槍啊！我用槍啊！冇人叫你咁樣㗎。冇人話唔可以用呢把槍。鬥咗啦，笨！係啊，好衰㗎。係啊，好衰㗎。既然你咁衰，咁我都唔客氣。打唔到。多謝。先生，請問要8個？OK 嚟喎，傻仔。Surprise 啊！唉 ，sorry，失誤咗少少，太耐冇玩啦，好似都1-2年冇玩啦。你講多次。